咁跟住落嚟就係第7條啦。咁呢條題目就係講緊有個 object，佢望落去個 absorption spectrum 咧係395.8 nm，咁就同標準嗰個396.8咧係差咗1 nm。咁我哋可以用翻 Doppler shift 嗰條式啦。咁代翻啲數字入去。咁就計到咧個 V 咧就係756。咁睇翻，因為佢個 absorption spectrum 咧其實係減少咗嘅，即係同標準我比，所以就會係 blue shift 就係 towards 啦。咁因為根據咧 gm/r²，因為其實即係嗰個星體有 mass 噶嘛，咁就會提供一個 acceleration 俾嗰個物體喐嘅，咁所以個物體個 speed 咧其實係會增加嘅，因為有加速度，所以咧佢就唔會 keep 住喺756啦，佢就會 keep 住增加，所以就會係 at least 756 km/s 嘅，咁答案就係 C。